Hello，咁我哋開始。OK，咁我企起身啦，都係啊。咁我叫 Hector 啦。咁我本身做 interior 嘅，咁但係因為比較八卦啦，咁所以我就好多 design 都中意嘅，就未必好專注。咁但係我就咩都知啲咁樣啦嚇。咁今日呢個 sharing 咧，share 應該坐喺度。咁咧，今日呢個 sharing 咧就係我哋講 Ditherams 同埋少少 Brown 咁嘅 sharing 啦。咁我想知道大概有幾多朋友仔係已經熟悉佢㗎啦？好多謝大家嘅反應啊。OK，咁咧咁沉少少啦，或者咁就由最基本都開始講起啦。咁佢呢個咧，咁 Ditherams 即係德國人啦。咁佢成世人咧就做兩份工嘅啫，一個就係 Brown， 一個咧就係 Brown， 一個就係 Wiesel 啦。咁Wiesel 本來係 part time 嚟嘅，咁因為 Brown 佢放棄咗 furniture 嘅市場啦，咁俾 Ditherams 去做 Wiesel。咁呢個咧，咁呢個 Less but Better 咧，我諗大家都知啦，就係佢一個好 core 嘅核心嚟嘅。好。咁今日咧，我哋就會講3件 product，咁可能大家喺嗰個 IG 都見得到㗎啦。係啦，咁我哋會講我哋會由呢3件 product 開始講佢嗰10個 principle，咁跟住大家可以再覺得係唔係啊，或者做得足唔足啊，或者會唔會再好啲啊？雖然都幾難㗎啦，咁就可以大家討論下啦。咁其實佢一路都講緊good design 啦。佢有一個好 Ditherams 呢個人咧，佢有啲好 core 嘅核心嘅，即係佢永遠都係講咧，佢話如果你唔明白人性咧，你係做唔到一個好嘅設計。即係佢亦都會覺得話，當嗰個設計你賦予咗佢一個俾人嘅功能，佢先係一個好嘅設計。我覺得佢亦都好謙虛嘅呢個人，因為咧佢有講過咧，佢就話作為一個designer， 即係一個出名嘅 designer， 即係佢永遠唔會覺得佢自己出名嘅，即係佢永遠都覺得自己係即係好彩。佢喺訪問入邊成日都講，我係好彩嘅咋咁樣。點解佢會講好彩咧？即係佢都會提話，我好彩之餘，咁你都要有能力嘅。咁點解佢講好彩咧？就因為咧，佢當時喺一間幾出名嘅 archi firm 度做啦。跟住就發現 Brown 請人，跟住佢個 friend 咧就話：喂，一齊去，即係選港姐，冇選，即係嗰啲 friend 啦。咁跟住就點知佢個 friend 就落選，就 Brown 就請咗佢。咁而當時 Brown 係一個好細嘅牌子嚟嘅，即係市場佔有率係好細，冇咩人會知個牌子。咁啱啱嗰兩兄弟咧就覺得：喂，呢條友啱喎，咁啊請嚟做。咁就算佢係做 trial 嘅 project 咧，都有錢收啊，幾幸福係嘛？咁跟住咧。今日請咗佢，咁而佢就一路都係做緊 Brown 嘅design 啦。呢個人，佢嗰10個 principle 咧，我諗大家都知㗎啦，都知。但係我覺得10個 principle 佢最叻嘅嘢係咩咧？就係佢可以將我哋好多設計師已經慣常咗嘅動作或者一個 mindset 拆翻10條出嚟，當係一個教材。其實係做教材定係喺佢內部用咧？其實每個訪問或者書咧都有2個 version 嘅。有啲人就話佢因為要去教書，所以佢又拆出嚟。佢話都有啲嘢講㗎，唔通話我件嘢好正啊咁樣咩？即係唔得。咁亦都有人話係因為佢需要喺內部，即係 Brown 內部咧，去設立一個制度，即係大家要跟呢個制度去做㗎啦咁樣。咁所以佢先有個10條走出嚟嘅。咁我諗10條咧就應該大家都有唔熟都應該聽過啦。其實咧相對係好難嘅。或者有啲嘢你會覺得，喂，鬼唔知咩咁樣。我哋而家咧，即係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喂，Apple 咪就係佢嘅一個現代版咯，係咪？但 Apple 有一樣嘢係做唔到嘅，你哋有冇諗過係咩啊？Apple 係做唔到環保㗎。如果大家有用過可能 iPhone 開始嗰啲，佢係每年都轉一次充電嗰嚿嘢㗎。跟住 earphone 又轉啦，嗰樣嘢啦。咁雖然咧。雖然 Johnny Ive 咧有講過，佢話 Ditherams 係佢嘅 hero 嚟，即係佢嘅一個偶像去做咁樣。
但係可能基於唔知歐盟某啲原因啦，所以佢係做唔到環保嗰一下嘢嘅。而咧，佢雖然佢呢一個係1976年嘅10個 principle 啦，咁咧佢有講過咧，就係話係 understanding 嘅係啦，第4點啦。原來佢哋咧喺好早期啊 ，Brown 喺好早期嘅時候1960幾年咧，已經係考慮過啲 product 全部唔要說明書㗎啦，即係好鬼前衞嘅，即係你望你咪識用咯，唔係要教係嘛，即係嗰種。但係結果都真係做唔到嘅，可能當時嘅環境啊、水準啊，可能會爭少少咁樣啦。咁應該唔使解釋啦，呢個係咪？好簡單，即係嚟得聽嘅都會知佢呢啲嘢啦。好啦，咁我哋就分享下，今日咧就要分享3件嘢。我想問下有幾多朋友仔有帶 product 過嚟啊？1個、2個 ，OK， 好，我哋等陣可以 battle 下。咁咧先，我會先講呢個火機嘅。其實都唔使懶神秘啊，係咪？大家都睇過其實。我唔知點解做多一頁。OK， 咁咧就嗰個火機啦 ，TF2 啦。哎呀，呢個唔應該咁快俾你睇，走先。OK， 呢個火機啦，其實係呢3件嘢入邊咧係最簡單嘅，即係一個 cylinder 嘅樣嚟㗎啦，係冇㗎啦。咁但係呢一樣嘢咧，但係其實我會覺得喺台上面呢3樣嘢咧，呢個係最複雜嘅，唔係因為佢係打火機，唔係因為佢有一啲 mechanism 嘅東西喺入邊，係因為佢成個 form 都做得，係因為佢所有 details 都做得好複雜。咁咧呢個計數機咧，佢係咁樣嘅喎。嗰陣時呢個計數機咧係可能我睇過都知啦，係Brown 嘅 Board of Director 要佢生產一個火機嘅。咁但係佢可以生產，但係佢係好堅持話我可以生產俾你。但一定要用我哋自己研發嘅一個打火系統，咁所以就係一個打火系統咧壞，呢個嘢壞咗，呢個壞嘅。咁所以佢就生產咗呢樣，咁佢係一個好同 engineering work close 嘅人嚟嘅，即係佢覺得 designer 係好需要同技術人員 work close 嘅。其實而家 Foster 呢都係咁樣嘅。咁所以佢就可以就住佢所需要嘅嘢去研發佢哋自己獨有嘅一啲餡嘅結構咁樣咯。呢個嘢咧，你就咁睇啦。一個圓筒形啦，但係其實咧，佢由個手柄開始啦。哎呀，個手柄已經係一種物料。I mean 個 finish 係唔同啊，即係除咗物料係膠之外啦，佢個 finish 係粗糙啲嘅，因為咧佢就要俾你，佢除咗要話俾你知呢度係凹位之外咧，話俾你知呢個觸感係唔同嘅，即係你要感受到係喎，呢個係撳得嘅一個位，係一個好人性嘅指示嚟嘅。你哋在座有冇人有 PS5 嗰啲啊？我冇嘅，但係咧，佢嗰個手把咧，即係 joypad 咧，佢可以模擬到落雨揸遮嗰啲感覺㗎。即係呢啲係啲 research 嚟嘅，即係佢哋當時已經做好多啲 research。究竟我個人掂乜嘢凸起定凹？嗰個 object 係凸定凹，會帶到啲咩信息俾我咧？個顏色係乜嘢會帶到啲信息俾我咧？佢嗰陣時已經做好多啲 research 㗎啦，而令到佢啲產品咧係真係直接地幾乎可以冇說明書都用得嘅。以我哋而家呢個時代嚟睇啦，跟住咧，因為成個原型咧，你會發覺係好鬼悶嘅一樣嘢嚟嘅。但係點解呢嚿嘢唔悶咧？就係因為佢用咗第一呢個物料同埋呢個 finish 啦，即係嗰個表面嗰個處理啦。跟住咧，個頂同埋個身咧係用咗拉絲嘅鋼，係咪鋼？好似係鋼嚟嘅。嗰個機身唔係機身喎，係啦，呢個打火機嘅身咧係用橫嘅拉絲，即係佢冇揀直嘅拉絲。如果直嘅拉絲其實有冇分別咧？我覺得會有㗎，即係你望落去，你會覺得哇好瘦、好瘦、好長，因為咧佢好多比例咧，例如呢個啦。例如呢嚿啦，即係打計數機啦，呢個啦，其實咧佢闊同高咧都係極度接近黃金比例嘅，係爭0點幾嘅啫，即係大家都係1比1.7啊，1比1.6幾啊，係好接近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佢視覺上為咗要維持呢一種咁簡潔咧，佢揀橫咧係好正，即係一個好聰明嘅決定。而個頂咧就係打圈嘅一個 finish 嚟嘅。點樣打圈？咁你成件嘢望落去咧，已經係一個好有中環交錯嘅感覺。而中間加上呢粒嘢咧，佢連個邊咧都做埋，佢連個邊都做埋一嚿咁嘅嘢，即係難得嘅。
當然你可以話成個膠係咁樣，呢個就問翻做產品嘅朋友仔啦。跟住個底咧，因為咧我哋睇80牌嘅產品咧，好多時你會覺得佢係好 graphics 嘅，即係直情有佢啲產品攞嚟做 graphic 就做 poster 噶嘛，有佢嗰個黑膠啊、SK4 啊嗰扎嘢啊嘛。因為原來 Disarms 佢除咗對於 form 之後咧，佢係自己好着緊 Braun 嘅 graphics 嘅，即係佢會點樣形成一個圖像，就好似呢個咁啦。左邊嗰個就係底部啦，右邊嗰個就係頂部個打火位啦。其實接近 synchronize 嘅，即係佢點樣安排嗰個梳氣位，跟住扭大細火，下邊嗰個係大細火嚟嘅，上面嗰個係標誌咁樣。佢係好着重呢啲，佢好極度着重呢啲嘢嘅。如果我冇記錯咧，哎呀唔記得做啲 research， 就係佢呢個圓形窿咧，同呢個圓圈咧，好似係1比2.幾，定係都係1比，即係都係一個好靚嘅 ratio 嚟嘅。呢個比都係一個好靚嘅 ratio 嚟嘅。咁所以佢係好着緊呢啲嘢。你諗下，如果我哋平時就咁做一個圓筒咧，我哋即係當然而家嚟講，我哋嘅資訊啊、感受啊，個人都多咗，你會覺得呢樣嘢好似唔係好難做喎咁樣，但係其實越簡單嘅嘢你就越難做，即係包括你要點樣控制呢一個手指位都係好難嘅。即係究竟因為咧呢個版本係最初嘅版本咧，係個撳掣咧係喺呢度嘅，對上個版本係喺呢度嘅。咁你諗下，如果我係放喺張台度，其實就好似勉強 OK 咯，但係你要伸埋去咯，係咪？咁所以佢先會改喺呢度。即係佢都有一個 study 嘅過程。究竟呢樣嘢，我除咗放喺台之外，我攞上嚟應該點樣用？你咁樣用係好難嘅。呢一樣嘢咧，呢一嚿嘢咧就係你放喺台面嘅時候咧，佢係真係完全唔顯眼嘅。但係你覺得哇，佢就係心靜，佢就係好正嘅一件產品咯。佢係好着重呢啲咁嘅細位，而令我覺得我有時即係我唔係做 product 嘅人啦，但係有時我都會諗啊，如果呢樣嘢俾我做，我會點樣去處理呢件事情咧？咁樣，我覺得呢個係做設計師或者對相關行業有需要諗嘅嘢。即係如果嗰樣嘢本身已經係做好咗喺度，如果嗰樣嘢係靚嘅，或者唔靚都好啦，都要諗下，如果俾我做，我會唔會做得醜過佢啊？或者俾我做，我冇辦法可以改良多啲地方啊？咁樣，咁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極好嘅example。但係呢個咧，我覺得呢個example咧好多嘢放大咗嚟睇，咁梗係覺得。sorry， 咁覺得哦係咁啦，但係我覺得偏偏就係啲好細嘅嘢，好多人會忽略㗎。一攞上手咪就係咁咯，有咩唔同啊？OK 啊，咁就係咁咯。但係當你細心睇，會係好多嘢嘅。所以呢樣我覺得呢個打火機係仔細度係好高嘅，但係容易理解嘅咧係計數機。你睇呢個就係咁樣，即係。好靚嘅，如果你又睇我啲片，我都成日都講係好靚嘅，即係我冇第二啲字眼嘅，好靚啊，好正啊，哇咁樣嗰啲啦。咁所以佢就係好靚好正咯，比例又好好咯，攞上手質感重量各樣嘢都係你覺得唔買都唔知買咩啦咁樣嗰種 friend。咁呢個就係計數機，容易理解嘅。容易理解嘅意思咧，就係話佢掣同掣之間咧，同而家啲係分得開好多噶嘛，分得開好多噶嘛，而家啲係密啲噶嘛，同埋佢用凸嘅掣。其實佢一路都冇講過點解係用凸嘅掣嘅，但係我自己嘅推斷咧，佢係 inspire from 盲人字體啊，係啊，即係你盲人就係凸字，你就好容易理解，你好容易理解你撳緊或者撳到啲乜嘢掣啊嘛。咁但係佢凸出嚟嘅掣有冇唔好咧？其實係有唔好嘅，佢容易反光嘅其實。咁呢個就要睇翻當其時嗰個環境，佢哋生活嘅環境係咪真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咁多光會反射啦？咁我相信未必嘅，如果唔係佢未必會做呢一種咁嘅設計嘅。同埋咧，佢有一個好細心嘅位置嘅，就係嗱，即係首先我覺得我咁都唔使多講啦，就係開關掣係一個好 alert 嘅即係人嘅 metaphor 啦，即係我會明白呢個係紅色。就熄啦，綠色啊開着燈咁啊去啦咁樣，咁黃色就係等於咁，即係佢啲顏色分得好，同埋佢係極度，即係大家都知佢係極度緊張用緊嗰隻色係啲乜嘢噶嘛。雖然到其後佢係有俾佢，我覺得其後佢嘅作品咧係對顏色相對地開放好多嘅，即係冇咁緊，一定要
黑白灰，跟住就 off white 咁，即係我覺得佢相對地冇咁緊嘅。到之後嘅日子，因為可能即係當政治環境啊嗰樣嘢啦，佢嘅掣咧就係逢係數字咧都係令新嘅，都係 gloss 嘅。咁跟住所有嘅 function 掣咧都係做雅新嘅。咁呢樣嘢咧，其實我係諗咗好耐嘅，但係我係拆唔到點解要咁樣做喎？你哋有冇咩諗法其實？即係我係諗下，如果係光，如果佢係想避免唔反光，咁係咪應該數字唔反光都啱啊？即係我會咁樣諗。同埋其實喺佢呢個咁細微嘅位置咧，其實佢喺咁細微嘅位置去改變佢嗰個 finish 咧，我唔係好理解啊！我都想聽下大家有冇啲咩諗法。即係例如可能佢要光嘅時候，因為光嘅時候你手撳落去咧係會絕手啲嘅，會絕手啲嘅。咁其實如果你諗下喎，佢開關掣都係閃，都係令面嚟嘅喎。咁要開關掣係令面紅綠色，咁佢等於嗰個掣都係緊要啦，所以佢咗黃色。咁點解等於嘅時候又唔會係光面咧？即係我會成日望住部機係咁，你發生咩事啊？點解會咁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好想，即係如果有人知係，我係好想知道佢發生咩。好。數字。即係都係靠觸感去分。即係我摸住光嘅位。有機，即係我都覺得係，即係可能係啊，摸落去，因為我都話絕手啲啊嘛，可能摸去嗰幾格就係數目字咁樣，啱啊，100分我咁嚟講，我諗 Rams 好開心喎，聽到呢個有知己，咁我覺得係都係嘅，其實都係，即係你摸落去會絕手，你就知道我而家摸緊數目字啦，即係咁樣係好好嘅，即係。所以我就話呢部機咧，相對如果係入門要儲佢啲嘢咧，或者相對入門要儲啲靚嘅東西咧，呢部機係一個好好嘅入門，即係我諗佢係咁多 product 入邊最平㗎啦。但係係唔係易買就唔知，但係一定係最平啊！日本好多，香港好難買。跟住另外咧就係佢呢部機直同橫咧，亦都係一個黃金比例咧，好近啦。咁咧佢側邊就係一個窩位啦，跟住下邊就係有一啲防手指，即係防滑手嘅坑。咁個底咧仲有四隻腳墊住嘅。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啦，例如我哋做呢個比例唔係咁好。例如或者大家會唔會諗下點解有啲 product 咧，佢個底咧一定要做直，一定要做隻腳令佢晾起，而唔係話唔要隻腳平晒啊！唔係啊，佢呢個都係滑面嚟嘅，係啊，你嗰個橡膠嚟嘅，我嗰個唔係橡膠嚟嘅喎，睇下先啊！哇，城市論壇嗰4粒係橡膠嚟。我呢個唔係橡膠嚟，我呢個係我呢個新版，呢個喺日本買嘅，可能係最即係 new production。係啊，但係我諗個 feature 係一樣嘅。但其實咧喺我哋嚟講，我覺得另外一個 feature 咧就係，如果你個底係全平咧，即係話你放個 finish 咧，一定係全平咯。但係如果你有腳咧，佢就有機會可能你有幾張紙攝喺度，佢都直接放喺上面。即係就係咁，即係就係咁嘅意思。即係呢個另一個 feature。認同。係。我諗咁我哋就睇下當時嗰個社會係咪咁樣咯？係咪儲嘢嘅社會啊？係啊，我覺得呢個 OK 嘅。但係因為咧，佢後邊咧都有啲線索嘅。因為佢後邊咧係有個算式喺度嘅，即係佢就唔想可能都有機會係避開個算式，唔想磨花個算式都有機會嘅。係啊，咁呢度就3個理由，咁啊大家各自演繹。但係呢啲就係細心位咯，即係但係我覺得呢個腳係好多地方都會有嘅，但係呢個細心位佢就加埋落去咯。
唔知係因為有腳，所以佢先寫喺呢度啊，定還是有呢個先有腳，咁就唔清楚啦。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討論嚟啊，我覺得。嗰個唔係啊，嗰個唔係私人㗎，嗰個貼紙嚟。哇！貼紙嚟㗎，貼紙嚟。就有機會啊，即係更加似呢個諗法。等陣有個 product 俾大家睇下。呢個咧，佢係你可以睇下呢個位咧。其實因為我唔係 product 啦，戴翻頭盔啊，我都好驚。我唔清楚呢個兩個 bevel 走唔同嘅方向係咪一個好重要嘅 visual 上係好舒服嘅。呢個就係即係望落去你係好舒服，即係你 block 住嗰係少咗好多嘅。咁同埋咧，佢又用翻佢嗰個佢用開嗰種堅持啦。呢度係一個 finish 啦，呢度兩個 finish，呢度三個 finish 咁樣。即係佢三個地方都唔同 finish 嘅。你望落去咧係會豐富好多，係好過你就咁望一個好 flat 嘅一個計數機嘅。咁我唔知係咪佢想令到計數都有樂趣啦。咁但係呢樣嘢喺設計師嚟講就睇得好開心嘅，即係覺得哇呢度又唔同，哇嗰度又唔同，哇幾多錢啊呢嚿嘢，即係咁樣嗰啲 friend。咁所以佢係落咗好多心機去做。另外咧就係佢呢個套咧，其實 OK，其實咧因為佢有個套住啊嘛。我咩企完少少，我望埋邊。呢個位咧，我諗呢個位係好表現到佢所講嗰種我做咗啊，但係你唔知我做咗啊嗰樣嘢嘅。其實呢張相咧，我係想表達呢兩個位嘅，我想表達呢個位同呢個位嘅。咁呢兩個位咧，就係呢兩個位咯，就呢兩個位咯。咁因為你咁樣推出嚟唔係唔得，即係冇咁好咯，因為你會壓到佢啊嘛。咁所以就係留咗呢兩個位喺度俾你咁樣攞出嚟咯。我會覺得呢啲位咧就係好多時我哋用慣咗啊，用慣咗就覺得喂咁實係咁噶啦，唔係咁唔係可以點啊咁樣。但係可能當我哋自己要做一啲，當我哋自己要做一啲設計嘅時候咧，我哋如果冇一種自己用嘅心態啊，我哋係好容易冇咗呢兩個位㗎。你覺得會咁樣推咪得咯？有咩問題啊？即係各種，但係有呢兩個位你就會好自然，即係你好自然有個指向性俾你知道件嘢點用。我覺得呢啲位都好重要，即係佢係做咗一啲嘢係好低調唔搶眼，但我做咗你都唔知我做咗，而我做咗呢樣嘢係已經 benefit 到你去用呢部機㗎啦，已經係差好遠㗎啦。我諗我未必可以攞而家嘅比例，即係而家嘅例子去比啦。咁但係我覺得喺當年嚟講，或者我用呢部機之前嘅其他可以套嘅機咧，都係冇呢個位喺度嘅。而我細個到而家用得都係冇呢個位喺度嘅。有呢個位你就好自然咁樣拉出嚟，咁就係一部計數機咁樣。我覺得呢個位係十分好嘅一個 details 嚟嘅。OK， 咁所以呢部機我係覺得比較容易理解嘅。咁跟住咧就係呢個。跟住呢個就係風扇啦，唔係風扇 ，sorry， 呢個係風筒啦。咁你有冇覺得呢個風筒同我哋用開嗰個，即係除咗形狀啦，嗱冇噶啦。呢度咧，呢個背脊咧，黐線呢度，呢個背脊咧都係冇嘢噶啦，側邊冇嘢嘅，我啲背脊冇嘢嘅，變魔術咁樣。有冇覺得呢個結構同我哋而家用嘅結構有啲咩唔同啊？唔係結構。即係佢個入風位，我哋入風位咧，即係我哋而家啲風筒咧入風位咪，咦風筒嚟咁樣啦，咁呢個柄啦，咁入風咪咁樣入風機咁樣吹風嘅。咁呢部機咧就係前面，咦喺度？呢部機咧就係咁樣嘅，呢度有塊板嘅，哎呀〜咁呢度咧就係發熱線啦，呢度咁吹風出嚟，咁下邊呢位就入風落去嘅。呢個位咧，因為佢上一個版本咧個入風位咧係喺呢度㗎，喺呢度㗎。咁人哋攞嘅時候咧係辣親嘅嗰陣時，咁臨尾就改咗呢個位。咁改咗位之後咧，你都知啦，一邊同一個 slot， 同一個 slot， 一邊入。一邊出，咁其實你入嘅時候都會吸埋啲熱風走出嚟噶嘛，其實，
咁個風量又會弱咗噶嘛，其實。但係偏偏咧，呢嚿嘢好好賣嘅喎，當年即係根據書所講，因為啲女士咧覺得啲風冇咁熱係好爽嘅，即係吹頭就係好爽嘅。咁我覺得呢個係未必佢嘅原先嘅 purpose 嚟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意外地發生嘅事情嚟嘅。咁你哋有冇覺得邊一個先係而家呢個機嘅樣啊？你覺得上面定下邊啊？上面。點解係上面啊？你會覺得？但係呢個都係㗎。有冇咩諗法啊？扭鬆咗添。有冇得上面定下邊啊？係咪會覺得好似有翻個區分，就係邊度係入風，邊度係出風啊嘛？點區分啊？即係咁，佢係即係，但係點解下邊區分唔到啊？因為下邊上下都係咁，即係冇咗中間粒入去。咁我話呢度入呢度出又得，呢度出呢度入呢度出都得㗎，同呢個一樣嘅喎。冇呢個粒位。OK，我明你意思，即係大家都覺得係上面嗰個係咪啊？我想問下咧，你哋覺得啦，第一眼望嘅時候，你哋會中意上面定中意下邊啊？上面嗰個整齊啊！你所謂嘅整齊，你係基於邊度？嗱，我而家拆翻，即係一個 designer 啦。咁你拆翻，你覺得點解上面嗱？你講整齊，呢度好整齊嘅喎。即係如果我講整齊，呢度其實好整齊嘅喎。咁點解呢個整齊唔夠呢個整齊？定還是呢個唔應該用整齊嗰個字去形容佢咧？係啊。即係呢個係好食翻開關個位嘅，呢個係咁樣彎嘅，呢個咁樣彎嘅，跟住彎翻過嚟。呢個係我自己做出嚟嘅，即係我就想嗱，唔係我冇講大話，即係咁樣嘅，係咁樣嘅。即係因為有時咧，就好似頭先咁樣講啦，我都會望住件嘢，我都會問好多問題嘅。我會覺得點解唔拉直佢咧？拉直佢會變成點嘅樣咧？咁樣咁拉直佢就真係好悶咯。即係拉直佢咧就做唔到佢嗰種。即係佢會覺得靚係需要嘅，不過係好後期嘅事，係極度後期嘅事。但係起碼件嘢就唔可以太悶咯。同埋咧，我有個諗法嘅，我諗法就係點解中間嗰兩條，中間嗰4字係特別少嘅。我覺得中間條特別少咧，就係佢要防範翻頭先我講嗰個問題，即係出同抽係盡量唔好咁多，唔好咁多風量嗰個問題。咁所以呢個係好好啊，即係我覺得大家都好好啊。咁但係呢個就係佢好少有顏色嘅 product 啦。因為我自己認為咧，喺嗰個年代啦，佢呢個嘢係七幾嘅啦，7幾年、6幾年嗰陣時。咁嗰陣時係一個即係 space age 嚟㗎嘛，即係大家都係覺得啲 colour 可以大膽啲、豐富啲、開心啲。咁加上呢一件嘢咧，唔係一個廚房用品，即係佢係對廚房用品或者一啲我可唔可以講單功能？即係可能如果嗰件嘢係一個黑膠盤咧，佢覺得黑膠出聲已經係一個 function 嚟嘅，佢就唔想嗰件嘢太過 noise 啊，即係太嘈嗰個 product，所以佢就係好即係比較 plain 啲嗰啲嘢。咁呢個係一個風筒，係一個扮靚愉快嘅東西咧，咁佢就覺得可以繽紛好多咁樣。咁呢個就係即係佢嘅設計啦，一啲好嘅設計。呢3樣嘢都係佢 design 嚟嘅。如果你有睇過我其中一條片係風扇咧，個風扇就唔係佢嘅 design 嚟嘅，但係所以我嗰個就冇帶過嚟。而黃色咧，你見佢而家好多鬧鐘都係用黃色指針啊，其實係一個好彩嚟嘅。當時咧市面上嘅鬧鐘嘅顏色咧已經係黑白藍紅已經有人用晒，咁就揀係黃色，覺得黃色係好 sharp 咁樣就可以代替到即係用到 bronze 嗰個感覺，所以就係好正嘅，同埋即係佢攞呢啲位係真係好舒服嘅，即係可能加埋我手又細啦，咁啊真係好舒服，即係成件嘢係好簡單，咩包括螺絲位啊嗰啲都係好簡單。但係我覺得呢個諗法係好好嘅，即前面捲入去，後邊出翻嚟，一個風扇係好好啊，一個風筒，我覺得幾好。呢個咧就佢屋企，咁咧其實呢幾張咧，我係想睇下究竟佢平時啊，我哋所認知嘅佢。啲嘢好簡單啦，比例好好啦，間隔好好啦。
咁佢講咗10點，如果你跟住咗10點做，其實你做出嚟啲嘢可能係好 plain 嘅喎，可能係會咩都冇，可能因為尿袋就尿袋，你冇其他 texture 喺入邊。咁究竟佢本身係咪咁樣揀嘢嘅咧？又未必嘅喎，我發覺。當然佢揀得嘅都係幾好嘅嘢，或者係佢冇生產過嘅嘢啦。咁呢張凳啦 Tonet 啦，係全世界第一張木精嘅凳啦，即係 steam wood 嘅凳啦。咁佢用咗啦，因為呢張係真係純 function 嘅，好輕，拆得開，歷史悠久。歷史悠久唔關事啦，好 durable 嘅，純人手做。呢啲係佢中意嘅嘢嚟嘅。跟住就係呢支 Paul Henderson 嘅燈啦。呢支燈咧望落去好似好複雜咁樣啦，但係其實咧佢每一個葉咧都係有佢獨特嘅反射計出嚟嘅，即係佢每一塊葉都有計過數嘅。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適合 Disarms 佢係會揀嘅嘢咯。呢個睇到幾多樣嘢咧？睇到呢張啦，一級神嘅凳啦，咁但係佢就係有碌嘅。咁即係呢個係一個丹麥 design architect 啦。咁跟住就呢支啦，呢支係Michel Delucci 另外一個 architect。嗰支係一支好 function 嘅燈嚟嘅，即係佢個聚光係聚得好靚嘅，而唔會殘眼嘅一支燈嚟嘅。跟住我哋再睇下呢個位咧，其實咧我就係想俾大家睇下佢台面上嘅呢一個。即係你好細心睇先見到佢喺度，即係佢係一個完全唔搶眼但係好有用嘅 product 嚟嘅，同埋隔離嗰個煙灰缸，隔離嗰煙灰缸咧都係同呢個人同一個 architect 去做嘅一級神。所以咧，但係我覺得最出奇嘅嘢就係佢屋企咧有幾件嘢係我覺得哇，點解有呢幾件嘢嘅？好似唔係好會聯想到喎咁樣。咁係咩咧？啊唔係，仲有一張啊！呢支係深澤直人嘅，即係當時深澤直人嘅第一次同拉米合作嘅一支筆嚟嘅，好靚嘅，又係呢句啦，好靚嘅，靚到暈。呢幾樣嘢咧係佢有而且讚過話好嘅嘢嚟，可能有啲嘢我係要嘥時間去諗嘅，可能我哋會話good design。我哋係要好，佢又講好唔顯眼、好subtle嘅，唔好搶咗成個 flow 嘅。呢個喎，佢開到口話呢張 Chair One 係好好睇，係好功能性嘅燈嚟嘅。佢講到明嘅，咁我哋就諗，咁我就會諗啊 Disarms 講呢張凳好，佢都唔會讚其他嘅George Nelson 啊或者其他嘅凳好。呢張凳好喺邊咧？佢有講過嘅，佢就話因為咧。10項入邊咧，其中有一項咧，佢係講緊一個 technology， 即係個技術一定要創新先至會有好嘅設計走出嚟嘅。咁呢個佢就覺得唔係佢覺得，佢係講佢話呢個係一個好新嘅物料，搭一啲自然嘅物料。佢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設計。佢話嗰個幾何圖形，當你夏天照落地下，個 pattern 會好靚。你甚至乎唔需要一個靚嘅 tattoo，佢咁樣講嘅話，呢個笑落去已經係個好靚嘅 tattoo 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攆嗰10點係好深嘅一件事情，即係我哋平時攆嗰10點，你覺得哇呢件嘢好 busy 喎，即係大佬好嘈，同嗰啲嘢唔同，但係就唔係咯。佢係有另外一種，佢自己有另外一種好深層嘅意義，係我哋要去 study，即係嚟呢個啦。呢兩個咧係同一個人嚟嘅，即係呢支燈同佢咁係佢啲 friend 啦，叫 Atto 啦。咁Atto 本身嘅嘢咧，呢個咧佢係隻色係咁啫，但係佢好 buy 呢個 idea 嘅 Disarms 係好 buy 嘅，因為呢個係第一個可以 portable 攞走嘅打字機嚟嘅。咁之後咧講少少 Atto 啦，之後咧 Atto 咧就覺得呢啲嘢好悶，佢就唔想做，就去做咗 Memphis， 即係去咗 Memphis 呢嚿嘢。咁呢嚿嘢咧 Disarms 屋企係有嘅，即係有呢支燈添。咁係咯，有呢支燈添。咁可能啦，我會覺得呢支燈啦，我未見過實物嘅呢支燈。咁可能佢射出嚟嗰個光，亦都係真係佢需要做咁多網去營造嗰個光咁走出嚟，我就唔清楚。咁另外嗰個就係一級神。其實一級神嗰個嘢咧，你會發覺咧，佢呢個 finish 咧係成個咧都係同一個 finish 嚟嘅，即係無論佢 polish 啊，做嗰啲拉絲位啊，都係一樣嘅。有時我會諗，如果係Disarms 佢會點樣處理呢一件嘢？即係究竟呢一件嘢係咪已經係
最簡單咧，即係呢個用途咧，我諗可能大家都知啦，就係個煙灰抌喺上面，跟住呢個扭一扭，咁啊成煙灰跌落下邊㗎啦，咁就係咁樣㗎啦。即係我都會想像究竟呢嚿嘢有冇得再好啲？如果係 Disarm 做嘅話，會唔會係有第二啲 finish 走出嚟啊？嗰樣嘢咁，但係起碼好明顯呢個就係好接近，或者係就係佢需要符合佢要求嘅一個 good design 咯。咁其實好得意喎 Disarm 嗰陣時，我諗大家都知啦，又係咁我講少少啦，就係即係佢一路咧都好懷疑緊自己呢個諗法啱唔啱㗎。即係嗰10個 principle 出之前，佢未必已經好知道嗰10個 principle，但係佢知道自己要諗嗰樣嘢，即係話我做出嚟啲嘢咧，我係要陪嗰人一世嘅，而嗰樣嘢咧係要用咗，即係用咗先叫靚嘅，唔係擺喺度唔喐佢就叫靚嘅。佢係直到有一次去日本旅行，見到無印良品，佢先覺得哇，原來我諗嘅嘢有人做緊添咯喎。因為佢自己都有講過，佢話日本嘅 wabi sabi 就係影響得佢最大嘅一個名句嚟嘅。咁但係其實好得意嘅，有陣時啲嘢咧好嘅 quote 或者好嘅諗法咧，係好多年前有啊。即係佢嘅諗法咧，就同當年一個叫做柳宗悅嘅人啊，大家柳宗悅即係柳宗理個阿爸啦。咁佢就提出咗5點咩為之美啊？佢淨係提升到美嗰個，即係美就係無名之美啦。即係唔使一個出名嘅人做出嚟嘅嘢，佢係可以好靚嘅，因為佢就係根本對正嗰個對象要求去做，佢唔使顧自己嘅 fame 嘅。咁另一種咧就係低調之美，就係另外嗰啲啦，即係好低調啦，好環保啦，好實用啦，一望你知點樣用，即係好正直嘅。件嘢好正直嘅意思，即係話我呢件嘢本身係呢個物料，我就唔會再加添其他喺上面。嗰啲就係一個包裝，就唔係一個設計咁樣。咁如果講 Disarm 可能話我哋而家可能有啲 product 係做到好簡單、過度簡單嘅，咁嗰啲可能佢會覺得嗰啲係懶惰，而唔係叫10個 principle 好，因為係真係太難做，即係嗰10樣嘢太難做。我有時會覺得嗰10樣嘢係咪太過 harsh 咧，或者會唔會太過做出嚟產品啊？即係嚟呢啲產品會唔會覺得好壓抑咁樣咧？大家會唔會覺得有啲感覺？即係如果少咗啲冇，即係你覺得純美感啊？你呢個係呢個我覺得純美感係啊咁咯。所以我覺得要 study 佢嗰10個係好難嘅事，但係 run 佢嘅 product 咧就係好開心嘅事情咯。即係你每個 detail 睇到哇好正喎，好正喎，即係咁樣咯。係啊，你打啲咩嚟睇下 ？HL70，幫我睇下。風扇。係啊，我知我嗰個啦，咪就係。係啊。有盒喎。有盒啊，黃色啊，係。黃色啊？係啊。黃色。冇事嘅，我係有發泡膠。黃色，因為黃色好難買啊，黃色出產好少。係啦。好啦。你可以。係啊，我有啊。係啊。我有。呢個啦。喂，我攞呢度啦咁。係啊。好啦，10號。咁睇下大家係咪可以傳閱啦？等陣。唔使啦，我攞啦。OK。唔係咁好。OK。咁咧呢個就係 Brown 嘅一個 personal fan 啦 ，HL70啦。如果睇我 reels 我講過㗎。OK。呢個咧當其時咧，佢係一個你見呢個渦輪咧，就係頭先風筒個渦輪嚟嘅，係一模一樣嘅。呢個咧就係呢個唔係 Disarm 做嘅，但係呢個 designer 咧個緊要程度咧同 Disarm 基本上齊名咁滯嘅，佢係做好多好勁嘅嘢嘅。呢個咧我嗰陣時我解釋過嘛，唔係解釋過。呢個咧我自己會覺得咧，佢個 form 咧，我唔敢話刻意，但係喺佢成個結構入邊咧，我覺得佢係有少少傾向當其時嗰個 space age 嗰個感覺嘅，即係好似係 satellite， 即係嗰個人造衛星嗰個感覺嘅。加埋咧佢個 base 咧係做透明噶嘛，咁你擺到輕力啊，放心，我仲驚過你啊！因為黃色好難買到啊，即係咁樣啊嘛，你就有啲漂浮嘅感覺。咁同埋呢個風扇咧，佢又可以打洞咁樣擺，因為打洞咁樣擺。呢個係第一個自私風扇，但係一個好靚嘅風扇，係一個好 functionality 嘅風扇，即係佢係好增
Disarm 係好憎乜乜 lism 乜乜 lism 㗎，即係 functionalism 佢勁憎嘅，覺得冇呢啲嘢存在嘅。咁啊 functionality 佢係好中意呢個，即係佢冇中意，覺得用呢隻字就恰當咁樣。咁呢個咧有機會就可以大家去睇下，唔係呢個啊，係睇。呢個係一個十分之破格啦，因為佢係第一個真係淨係for自己用嘅一個產品啊嘛，係啊，風扇好正嘅。大家想唔想討論下一啲Rams 以外嘅設計啊？可以係嘛？可以啊。好嘅，好。我想同大家討論下呢一件嘢。咁我哋 base on 嗰10樣嘢去大家討論下。當其時咧，呢一件嘢，呢件 product 出嘅時候咧，我係同我同事咧爭論咗一段時間嘅。就係呢個。大家有冇覺得呢個水樽係嗱？我唔係話佢好定唔好啊，即係純粹討論啫，學術討論。你覺得呢個水樽有幾多個覺得真係好好㗎？好，你嚟啊！你手感好好，手感好好啊，同埋即係個蓋咧，當年佢話可以攞嚟當杯飲㗎嘛。當年 ban 咗先咁講嘅。我 ban 咗先咁講嘅。OK， 咁但係我 buy 咯。我 buy。OK。同埋好即係整體嚟講都係好流線型我感覺到飲咁水咯。OK， 好係我啊！你講啲嘢，我今日好飲水啊。係真係。咁其他都覺得即係冇覺得冇表態就覺得係唔好嘅，定還是都 OK 㗎？你覺得都 OK 啊？我只覺得唔好嘅，我真係覺得唔好，因為第一個版本咧，佢冇呢啲shallow dent 嘅，冇㗎，連腰呢個位，連下邊呢個位都冇嘅。咁同埋第一個版本咧，個蓋咧係都係雅新，但係冇呢個版本嘅，冇呢個凹位嘅。我自己會覺得咧，咁我同事嘅我同事嗰個 point 咧，佢就話佢將一般嘅3圈咧變到圈半，即係扭圈半就扭出嚟咁樣。咁我就話扭圈半都唔使要咁樣改啊，因為嗰陣時未出呢個 size 噶嘛，都係唔知750嗰種 size 嚟噶嘛。我就話平時我哋攞嘢飲可以咁樣攞啦，你可以咁樣攞啦，你可以咁樣攞喎。而家呢個係唔得嘅喎，即係呢個係唔得，即係你係少咗一種令你方便去攞呢個樽嘅一個要素喎。即係我哋係呢啲好無聊，你少少嘢都會拗一餐嗰啲人嚟。但係佢個腰位都可以俾你攞嘅咯喎。但係你唔可以咁樣夾喎。即係我哋如果係以前我啲樽咪可以咁夾個蓋嘅。你明唔明我意思？我明。係。但係喺嗰個年代嚟講咧，全部都係嗰種。突然間出咗個呢啲咁嘅型咧，即係我嗰陣時都有 Rosslove Golf 嗰個樽嘅，你有冇記得嗰陣時？嗰個我就好哇，即係好似一個冰條咁。係啊，冰。突然間香港有個咁，我都覺得好 buy。但係我自己嘅睇法，我自己睇法啦嚇 ，sharing 啊嘛係咪？我即係覺得就係覺得係唔係即係咪新出就係好？即係我個 question 係咁樣啫。係啦，即係係即係佢係好搶眼嘅，當年真係好搶眼嘅。但係我就覺得。冇呢個必要咯，我自己會覺得。咁你話飲水可以飲水嗰個功能，其實飲咗水之後，呢個外樽其實唔係好衞生嘅，我自己覺得，因為你掂到口水你做咧，其實唔係好衞生嘅。所以我自己覺得 design wise 我係唔 buy 呢個 design 嘅。因為我有女啊，咁咧當即係好多嘢嘅時候咧。突然間有個杯咧，真係好方便啊！係啊，咁就用完就當然咧，環保係最好啦嚇。但係有啲時候真係好理氣嘅時候咧，好幫到手啊嚇。即係佢有個大嘅蓋啊嘛，我反而 buy 佢呢個咁樣可以飲到咯嚇。即係倒出嚟啦，你飲。係啦，佢又唔使飲咁多嘅根本係。OK，係咯，咁呢個就係我冇諗到嘅嘢咯。所以我覺得係啦。但我都係唔 buy 嘅，基本上堅持。但係即係唔同，我覺得係真係嘅，即係唔同族群或者即係佢唔係唔同階段，佢係最好嗰個啦。compare 咧香港嘅 design 嚟講咧，佢算比較好。當然就好多好過佢嘅。係 design wise 佢係 OK 嘅，我覺得。但係 function wise 我覺得最好係啦，一定係即係爭少少，因為有時候我都會咁樣攞嘢咁樣，但係呢個就攞唔到，所以會爭少少咯。係咯。咁我想問下大家有啲咩可以分享下啊？呢個咧，我想講呢個，唔係你攞嚟俾我，好勁咁樣行我要，唔係，其實咧我想講，嗱，即係我哋都係圍住 Disarm 嗰個 function 去講啦。呢個無因啊嘛，係咪啊？
係冇人，真係慘。唔係，我想攞呢個樽。嗱，呢個樽咧，其實我冇感覺嘅，即係佢個 form 做得好靚。哦，哇係，你做冇第啲啊？係咩？係，係啊，阿馬丹娜，好嘢嚟嘅，識貨啊！跟住即係我覺得呢個樽我係冇意見嘅，即係佢個 form 做得好靚啊，攞上手好圓潤啊，真係好似一個 polish 咗嘅石，即係雲石嗰種感覺。我覺得呢個我係中意嘅。但係大家有冇見過有個水樽係好 fashion 嘅？佢寫住 A5、A4、A 嗰個咧，我認為就係一個差嘅設計啦。嗰一定係差嘅設計，即係俾翻你先啦，唔好意思啊，得唔該飲咗我真係搞笑。嗰個咧，因為我覺得嗰個你哋可以上網揾下嘅，即係 A5 水樽啊咩啊？係啊，嗰個除咗難洗之外咧，係控制咗你飲水嗰個方向。即係如果圓柱體嗰啲係冇飲水方向㗎，你點攞都得㗎。但係如果你係一塊餅咁樣咧，你一定要咁樣飲咯。即係如果呢個係水喉，呢個咁樣飲，即係嗰個係一個有問題嘅設計，即係佢係 create 咗問題嘅 design 嚟嘅。你咪舉頭？哦，係 sorry， 即係嗰個係 create 咗一個。即係當然，如果你話喂唔係我要型嘅咁就冇得好講啦。即係我哋呢啲係即係我哋會比較 buy 佢呢一套嘅人，我哋覺得嗰個係唔得難洗。你飲水又要變咗有方向去飲咁樣。同埋其實我有朋友買咗，如果啲水唔係滿咧，佢錯得比一般嘅水係勁嘅，因為入邊嗰個浪係高啲，係啊高啲勁啲嘅，所以嗰個就一陣間就冇咗啦。即係黑心啲講，抵佢俾人翻版，即係咁樣講。咁我覺得即係咯，我哋喺日常嗰度好多呢啲咁樣嘅設計，你使唔使咁摸下你哋？咁好咯，咁我哋兩邊一齊摸啦。我呢啲冇問題，可以感受。壞㗎，即管他啦，冇問題。係啊，壞。計數機有啦，應該見過啦，係咪？見過晒就唔使啦，係咪？我冇見過。係好 ，thank you。係啊，咁我覺得我自己對佢咧，即係我自己對佢有一種好難形容嘅感覺啊！即係我覺得佢所有電器咧，所有 layout 咧都好靚嘅，即係真係好靚嘅，真係好靚。但係有時睇得即係又唔係睇多，有時你會覺得好似好壓抑，即係唔係好壓，即係好有時你會覺得好就係好 form 一件事咯，即係個 form 我係好執着嗰樣嘢，即係我會覺得係咪有少少 flaws 會靚啲？我自己會咁樣理解嘅，因為佢自己都會講，或者咁樣講，係可能我會覺得佢啲嘢你係真係要好勤力咁樣用佢咯。用到有你用嘅痕跡，佢先會靚咯。我會覺得係咁樣理解，即係當然我都明白。如果你話佢求其有粒掣放歪咗嘅，可能我都會覺得咩料啊咁放歪咗粒掣，即係可能佢都未必搞得掂。但係我唔知點解望住佢啲嘢，有時個感覺就係有時會好興奮啊，但係就覺得哇好似好規條式咁樣咯。有時我會覺得好規條式咁樣。我唔知大家對佢有冇呢啲感覺？係啊，咁但係即係無可否認，佢啲嘢係真係睇好耐都係睇好耐都冇問題。即係你見呢啲，即係呢張606 vessel 咁樣，即係好靚嘅。即係同埋我覺得佢個架咧，佢後邊呢批架咧，即係屋企裝到真係要裝。即係佢係好醒目噶嘛，呢個架，大家清唔清楚佢個結構㗎？呢個 structure， 佢結構好叻㗎。佢結構咧就係呢度咧係一條不鏽鋼通啦。佢唔會無論嗰個 part， 即係無論嗰個 module 有幾大嚿都好咧，佢只係扣住 module 嘅上面兩個位嘅咋。即係例如呢個咁大嚿咁樣啦，佢就係扣住呢一個位同呢個位嘅咋，冇㗎啦，就好穩陣嘅，坐上都得㗎。同埋佢扣嗰個辦法咧係好聰明嘅，佢係靠一粒咁短2 cm 到嘅一條棍仔啊！佢呢條通咧
係兩個粒槽嘅，有兩個粒槽，跟住咧呢粒筍啦叫做已經一粒可以負責晒兩邊嘅重量㗎啦，所以呢個 vessel 係好聰明嘅。而呢 vessel 咧佢好得意嘅喎，佢第一次 design 咧已經差唔多就係呢個樣嘅咯。佢第一次 design 純粹係攞嚟做俾 Brown 嘅一個 exhibition， 1950幾年，純粹要做啲 shelf 去 display Brown 嗰啲 product。跟住咧做咗之後咧就俾 Vessel 老細見到，佢就問佢可唔可以幫佢做一套，就已經係呢套嚟㗎啦，即係唔使再改㗎啦，其實冇嘢可以改㗎啦已經，即係好勁，即係個 mindset 就係，因為佢當時呢個咧，佢講要創新咧，當時係冇人用aluminium 去做呢啲東西嘅。佢係俾人哋 ban 得好緊要嘅 even Brown 入邊都 ban 得好緊要嘅。咁但係佢就覺得冇問題啦，都試過幾好啊，幾靚仔啊，咁就做咗。即係我覺得係咯，設計師係有啲堅持啊咁樣。所以呢個 vessel 係貴得有道理嘅，係好靚仔啊，超靚仔，超級靚仔 vessel。可以睇下，即係我覺得我都會諗啊，我都會諗點解冇人會諗呢一種東西？點解永遠砌一個櫃上都要咁辛苦？移個位都要咁辛苦，但係佢就係做到嗰種最簡單方法去做咯。即係我都覺得你頭頂已經掹咗兩粒喺度，下邊啲冇其實有冇影響喎？即係個力上面係冇咩大幫助啊。係啊，所以呢個係好醒目嘅一件事情。係咯，即係佢啲嘢係可以，佢啲嘢係好簡潔，係可以用好耐，但係好似就好似有啲冷咯。我自己覺得好似有啲冷。係，我都覺得有啲冷。係咯，有冇嘢傾下？差唔多。有冇嘢傾下？有冇嘢可以，即係好似嗰位小姐咁樣，有冇啲嘢攞？呢個正唔正？我覺得呢個正，你覺得正唔正？有冇嗰啲啊？可唔可以睇下你個白色嘅數機？睇下同而家年代咩唔同？謝謝。係啦。咦？呢個嗱，其實咧，我覺得呢個咧都好，即係好 clean 嘅。佢 keep 翻係咪啊？係好似冇睇錯。佢 keep 翻3隻顏色咯，但係咧就冇咗撳掣memory 同埋嗰幾粒掣。你哋會中意邊個多啲啊？其實，sorry。你哋有冇覺得邊個會舒服啲啊？即係 I mean， 即係唔係講啡色啊？即係如果我仲翻白色 keep 翻嗰啲掣，定係你中意咁樣多啲㗎？嚇？我個掣冇顏色咯，冇顏色咯。係啊，有 matte 同 shine， 即係佢依然係有 matte 同 shine。我諗跟翻頭先位先生講咧。以撳慣計數機嘅角度嚟講，通常都唔會望啲掣，即係所以其實你記得晒啲位嘅。咁我諗可能都係一樣咁嘅意思，就係你有兩個 texture 咧，就係因為你要 identify 啲 numbers 同埋啲 functions。但係如果視覺上你中意有顏色嘅掣定冇顏色嘅掣啊？通常我諗佢留翻個顏色就係萬一我撳下太忙我唔記得咗我摸咗邊個位嘅話咧，我一望個顏色就知道嗰個係乜嘢咯。哦，係。所以通常都係個加掣同個等於掣係一定係最就手。係。即係你OK 好。咁你哋覺得OK？我覺得我自己 prefer， 即係可能我望慣啦，我係中意有顏色多啲。其實有顏色多啲係因為我唔係 accountant 啊。但係不過我覺得某個程度上，我諗大家都同意啊，就係即係佢嘅演化會同時代進步係一樣嘅。中意黑色啊，係啦，即係已經係好 signature 啦。咁呢啲咁無菌嘅色咧，你唔需要擺咁多色同顏色上去。係啊，已經就係要佢好無菌，係好均嚇，就接翻3隻最突出嘅色。黑色通常中意佢一定係揀黑色啦，係我就係咁啦。冇，係啊，同埋嗰個打火機咧，佢之後一代咧係太陽能嚟嘅，太陽能打火機。但係個 layout 好難做得靚嘅，即係佢個頂個 layout 好
好鬆散嘅，即係唔好話鬆散啦，sorry 啊 Rams， 即係總之就唔好睇啦，擺得係啊，擺得唔好睇咁樣咯，係啊，咁仲有冇啲咩大家可以 share 下，即係覺得我呢個好正喎，你覺得嗰個點咁？即係你呢張凳啊，或者即係大家可以討論下。門柄都係佢噶嘛，係啊，佢都好正啊。呢個門柄都係佢一共做咗唔知3款門柄咁樣嘅，但係佢自己都係話最中意呢一款嘅，係啊，呢一款門柄，因為呢個門柄咧，佢你會見到個門柄個 level 係高少少啊嘛，咁但係其實咧佢下邊個位啱啱係手指位嚟嘅，即係啱啱可以咁樣嘅，即係唔係咁樣嘅，係咁樣，係會就手好多嘅其實，即係因為我哋拳頭都係咁樣嘅嘛，會向低少少，就係嗰個位，所以呢個係好正嘅，但係即係實用wise咧，佢係難用嘅，即係我會覺得就算佢而家呢個款，即係就算佢屋企啦，呢個款夾呢度其實唔算太夾㗎，我只會覺得係啊，即係可能要箍多少少，或者隻木可能要係咯，或者深少少咁樣咯，係啊，係啊，所以係正啊！但呢個有興趣，大家可以睇睇呢張，真係好正。雖然唔係 Dieter Rams 嘅，但係真係好正。係啊，仲冇啲咩特別啊？冇啦，冇咩特別啊呢個。係啊，呢張 sofa 我建議啊，儲錢買，好好坐㗎，即係買 vintage 好好坐，好坐。同埋佢呢張 sofa 係一個 module 嚟嘅。即係佢個 concept 可以拆，即係2張 one seat 變1張 two seat 咁可以拆開自己再拼，係啊，係即係佢啲嘢諗到好 extendable， 係啊，就係咁咯。仲有冇？哎呀 ，sorry， 撳冇啲咩啊？屌，原來有個，唔好意思啊，原來有個咁嘅嘢可以篤嘅，我就唔使行嚟行去。OK，sorry。係咯。仲有冇啲咩可以討論下？大家 share 下。係啊。我話你頭先講好似同時反對，係啊。覺得唔 work 咯，純粹覺得唔 work 㗎咋。就係唔 work 咁啊。係啊係啊。哦。唔 work。係啊。跟住佢就堅持。係啊，因為已經做咗，因為佢第一次做嘅時候已經就係呢個款啊嘛。咁但係唔知佢就唔知點解唔 work 咁樣咯。係啊。同埋佢離開 Brown 嗰陣時，95年啊。好似95年、94年，佢就係因為 Brown 嗰個新老細咧，佢哋就想個 logo 大啲。咁佢有一個純粹呢個原因嘅啫，即係純粹原因。佢就覺得佢話如果你嗰件嘢，即係佢每次講親咧都好猛整嘅。你睇佢個 interview 就知啊。即係佢覺得如果你嗰件嘢唔係，你嗰件淨係買一件嘅，我都算啊。我哋 Brown 係 design 一系列嘅嘢俾人哋。咁唔通你成入到廚房，全部廚房都係 brown 咁樣啊？咁即係佢冇可能，跟住就憤然你就離開咗。同埋佢係一個除咗設計咧，就係一個好悶嘅人嚟㗎啦。即係佢唔做其他嘢㗎，係啊，即係唔多講嘢啊，永遠就係做設計啊，冇咩興趣啊咁樣㗎。50年都住埋同一間屋啊咁樣嗰啲，即係咯，設計狂熱分子啊，只可以咁樣講。係啊，難得，即係好難得嘅。係啊，咁即係有冇嘢？冇就差唔多，冇就係你睇埋啦，慢慢睇。有冇嘢傾下偈？雖然我都唔係話，有冇嘢傾下偈？係咪差唔多 ？OK，係。係，唔該晒 Hector 啱啱嘅分享，係啦，咁多謝大家今日參與啦。